咁多敵人逼你，人逼你，人逼你咪一班人咧，你走嚟逼我馬，逼老虎而家，逼，你喺阿媽度逼出嚟，逼。喂，歡迎收聽 Big Big World， 我係 Bruce， 我係林一山。喂，咁今天我們要講一講我們這個香港啊，因為好像而家我哋已經俾人哋定格咗，我哋no longer is Hong Kong 啊。最近有一個叫羅奇嘅一個角色啊 ，Stephen Roach， 咁就好似寫咗篇文咧，就話即係話Hong Kong is over。就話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咧，就請你自己去香港嗰度睇睇喎。咁身為一個香港人，神哥你有咩睇法啊？嗱咁即係可能有啲讀者唔係好清楚呢條友啊，亦都其實條友都名不經傳，所以語不驚人世不休。Stephen Roach 咧，咁喺我哋 bank 金融嚟講咧都出名嘅 Morgan Stanley Asia Pacific 嘅 chairman。咁但係講真，做得呢啲 chairman 咧，其實都係虛銜嚟嘅啫。即係當然屋企有背景啊，又係重量級經濟學家、名校出身等等等等啦。咁但係事實上咧，佢自己都娶咗個內地老婆嘅。咁即係成日咧就發表一啲對香港不利嘅言論啦，又話香港咩金融中心已死啊！而家之後尾又認錯啦，認完錯之後咧又話而家 Old Hong Kong 已死啊！其實首先邏輯上我即係呢條友我真係睇佢好唔順眼。邏輯上就係喂，香港每日都變緊㗎啦，舊嘅嘢每日都變緊啦，唔係咩市區重建啊，天星碼頭各樣嘢點啊，樣樣嘢都即係迎新去舊嘅。呢個係世界就係咁樣發生。你點樣話講咩煽情嘢，話咩 Hong Kong of Oldies 就係 is gone 咁呢啲冇意思咯。我哋先講咗一集，即係話50年不變呢個叫死局，就話喂香港都係每一日係變緊，即係叫做只有變幻是永恆，係咪先？冇錯，你即係變幻才是永恆啊嘛！你我講咩香港議員？首先佢2024年少少 recap 啦，佢就話香港股市長期跑輸全球，恒生指數有波幅冇升科，落後美股。喂，咁講真，全球60%嘅資金都係美金，都係湧去美股嘅。某程度上就係因為嗰個貨幣佢嘅 popularity。點解人民幣成日國際化，想取代美金？即係我相信大家都知，就係因為你做一個主要貨幣。個個都用主要貨幣，當你主要貨幣多嘅時候，你要去投資嘅時候，你自然揾翻嗰個市場嘅股票啦，好正常。你用香港股票市場去同美國股票市場去比，其實有意思咩？你唔點解你去又唔講話用倫敦嘅股票市場去同其他地方比，同美國比呢？咁呢啲冇意思啊！倫敦更加差，其實老實講。London of the old is gone。咁所以其實冇意思，佢講呢啲嘢煽情啦，同埋即係我覺得好有目的地爭取眼球啦。即係畢竟佢就真係一個 oldies 啊，即係其實冇乜人理佢講嘢。其實原本我哋都唔想理佢啊，不過佢係針對我哋香港，咁即係少少就要講一講啦。嗱，雖然我哋愛國愛港，但係咧，我認為咧，香港有好多改善空間係啱嘅，都要接受批評。但係由於佢羅奇嘅批評咧，真係無的放矢，同埋好唔 relevant， 所以我哋先特登講出嚟，唔係代表話咩小粉紅上身啊，唔聽人講啊，又要出嚟反擊佢，絕對唔係。我哋想教俾觀眾大家聽，佢講嘅嘢咧係完全係冇事實根據嘅。其實咧，我都睇，因為最近好多人喺 Threads 度咧，就即係寫佢呢一篇嘢啦。咁我先上網睇翻，好似頭先神哥所講，原來佢本身嗰句説話Hong Kong is over 咧，其實係04年已經講嘅，就絕對唔係最近先講嘅。咁啊04年之後咧，反而其實頭先都神哥輕輕帶過啦，佢係有少少轉過態嘅。24年所以係2024年，係得2年前。咁啊24年之後，其實佢轉過態，25年嘅時候佢都有即係講過，喂，其實喺中美嘅角力之間咧。香港其實係有少少，即係可能係會攬到啲紅利啦，佢唔係話優勢啦，即係咁。但係事實上，你睇中東啲錢其實都有啲係而家過咗嚟香港，即係種種嘅嘢都係，即係香港其實證明我哋仍然係好有一個叫做競爭力嘅。同埋頭先阿神哥講到話，倫敦股票市場即係嗰啲 IPO 咧，其實係即係而家係跌到全球唔知20幾嘅，佢哋嗰啲 IPO 嘅，即係叫做喺嗰個市場嗰度叫做上市嘅公司嘅 rate 啦。咁香港係只係即係啱啱僅次於龍頭嘅美國，我哋係排第2嘅。咁所以其實阿 Stephen Roach 係有認過衰仔嘅。
咁但係突然間6月份咧、7月份啦，應該啱啱就係廿幾號嘅時候咧，就寫咗篇文咧，佢係喺最尾度咧，其實你係要知道佢有一種跌落地下揦翻扎沙個痛，因為佢係喺成篇文嘅最尾嗰度咧，佢就話 quote 人哋，就話有啲人就問我之前我話 Hong Kong is over。係咪而家係咪言之尚早？係咪我判錯咗啊？我就會叫佢哋不如去香港睇下啦咁樣，即係所以先至俾人炒翻出嚟講嘅。咁即係證明其實佢本身自己都知道自己係講錯咗噶啦，講真。其實老實講，你話咁多個市場點解美國股票升得咁好？一來除咗美元嘅普及性啦，二來就係因為科技進步，大家炒嘅 theme 都知道係 AI theme 啊、半導體啊、科技研發創新等等等等 Magnificent Seven 呢啲股票全部都喺美股度。而老實講，香港喺科技發展亦都係非常之落後，即係都唔係我講噶啦，個個人都講呢樣嘢要承認嘅，但係唔代表我哋將唔同嘅結果拼砌出嚟就得出個結論，就話香港已死或者香港已經係做得唔好。科技上從來都做得唔好係啱嘅，但係你唔可以將唔同嘅 causal relation 捆埋一齊，然之後得出個好似好吸引眼球嘅結論。其實本身佢哋冇從屬關係。點解我用倫敦個例子講？就係歐洲整體嚟講，以倫敦嘅股票市場為中心啦，巴黎啊、德國都有。都好 popular， 咁但係點解佢哋嘅升幅都比較慢呢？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哋都冇乜科技股，冇乜呢啲 AI elements 嘅股票，咁你咪自然資金咪唔會追逐佢哋咯。第二個 point 就係話，點解恒指有波幅冇升幅？大家可能都知道，我哋港府嘅官員成日都引以為傲，就話香港係全球第一個 IPO 集資中心。咁你啲錢啊，IPO 攞完之後，你唔係留喺股票市場，大家係沽咗水嘅，或者用咗喺其他炒房地產嘅，係嘛？咁你咪自然你個股票嘅價格咪冇升到咯，因為你啲錢集資完之後攞咗第二度啊嘛，係咪？咁但係美金嘅 popularity 亦都令到美股 keep 住有錢，好多資金去追逐。大家都知道股票嘅升幅要靠資金追逐，呢啲即係太陽由東方升起嗰啲唔使我講噶啦。咁所以咪就係話點解個香港股票市場會有咁嘅 price action？ 你唔可以話喂，香港係 IPO 嘅第一嘅集資嘅資本中心喎，香港好勁喎，你唔可以咁講嘅咩？點解你要話因為香港嘅股票升幅唔及美國，所以覺得佢差呢？即係你唔即係根本係一個錯嘅類比，係啦，你錯嘅類比嚟噶嘛，係咪先？即係啲人中意攞咗錢去炒樓，因為我哋華人文化中意買磚頭。咁當然炒樓唔好啦，令到啲樓價好高，令人負擔唔好。但係唔代表我哋做得唔好，唔代表啲資金離棄咗香港。即係呢樣嘢大家要搞清楚。仲有另外一點就係話，喂，而家國策。北京嗰方面成日講話，想要香港融合大灣區，融合國家，理解多啲國家嘅政策。好老實講，我自己做咗金融市場咁耐，我同咁多同輩嘅人去了解、去傾談嘅時候，佢哋都唔係好了解內地 ，which is 內地發展好快。你話一個內地嘅學生，佢喺深圳讀書，你叫佢知講成都、講天津、講重慶點樣發展，佢都未必 catch up 到，因為事實上內地發展好快。咁所以中央想香港多啲了解，多啲融合國內政策，無可厚非，但係唔代表我哋唔可以保留我哋自己風格啊嘛，唔代表我哋要話我哋冇咗一國兩制啊嘛，一國兩制就係 base on 中國嘅一國之本，然之後發揮兩制普通法同埋內地嗰一套兩方面嘅制度互相配合啊嘛，所以當有人咁講就係點解我會好似好激氣咁講咧？唔係我小粉紅上身，絕對要受批評，或者絕對係要聽意見。但係有啲人咧就好中意好煽情，將唔同嘅嘢撈埋一齊，然之後得出一個吸引眼球嘅論述嘅話咧，大家就要睇真啲啦。同埋其實你如果真係細讀佢嗰篇文咧，佢都係自相矛盾嘅。佢一方面咧又話香港而家咧好靠大陸。即係話咧，香港嗰啲即係市場嘅升幅啊，都係靠譬如寧德時代啊呢啲大陸嘅股咁樣，即係啲國內嘅巨人股咁樣。但係你同時咧，佢又話喂，香港咧而家咧係即係有好多嘅新移民啊入咗去。喂，咁你其實究竟係靠大陸係好啊，定係即係唔好咧？咁講真，你一個地方即係去叫做融合。同國家融合嘅時候，咁你自然嗰個
你嘅資本啊，你成個方向啊，你都係要配合㗎啦。咁我覺得話呢一樣嘢反而你喺殖民地時代直情冇得講添啦，係咪先？即係好多人當然啦，我哋成日去賴以為即係香港以前嘅即係殖民地時代好多光輝嘅歷史，亦都係前面我哋有幾集都講過，唔係要去踩低殖民地，佢哋即係英國政府當年都有做咗好多嘅一啲叫做即係基建嘅嘢俾我哋而家可以係繼續發展落去。但係喂，唔係一嘢轉咗去中國之後就即刻全部嘢都要叉咁樣，所以我都同意神哥即係話有時係係咪煽情呢？即係我諗其實大家好多時候有時睇呢啲文好 high 嘅。我哋唔係想區分你我啦，但係可能偏向於係一啲流亡海外嘅香港人，或者係可能移咗民嘅，佢哋就好似一種好似覺得，我哋當年 make 咗呢個 decision 去離開香港啦，咁而家見到香港兜踎咧，就好似好開心咁。但係講真，我哋 day to day 喺香港 live 嘅，你會覺得喂，當然經濟差，即係零售差係點樣係一回事，但係個樓市都叫升翻啲啊。雖然我哋同神哥都係有時係會講下，即係樓市嘅嗰樣嘢係唔可以永遠升上去嘅，但係喂，好多嘅挑戰，好多呢個世界一路變動嘅時候，你點樣去 react to 佢？你點樣去即係大家都係捉緊同一盤棋。你望下美國，你望下其他地方冇問題咩？佢哋冇泡沫咩？佢哋冇一啲即係引爆點咩？咁又唔係嘅喎。咁就講真，大家都係要面對一個變幻莫測嘅世界嘅時候，你點樣去即係利用你自己嘅背靠嘅祖國嘅呢個資源去 navigate 呢一個咁 ever changing 嘅 landscape？ 其實即係梗係會 old 嘅嘢，梗係死㗎啦！即係舊嘅唔去，新嘅點嚟咧？所以我覺得，甚至乎我身為一個小粉紅，或者神哥成日話自己唔係小粉紅，我係小粉紅，我成 embrace 啊！所以我一開始就話喂，我哋根本就係香港，咁咪香港咯，咁點？同埋即係羅奇原來自己都有個國內嘅太太，咁佢哋可能平時溝通用英語或者 Mandarin 嘅時候，都係講香港，都係講開香港，咁佢可能純粹係一個即係語言問題啫。咁你中意叫佢 Hong Kong 又得，香港又得，總之我就仍然 live 喺度，我亦都仍然個心都喺度咯。所以其實即係我自己個人嚟講個 point 就係想講，喂，大家唔好下下立場行先，真係自己諗一諗分析下究竟佢哋講嘅嘢，唔係話我摩根士丹利嘅亞洲區主席講嘢就一定啱嘅。佢了唔了解中國，了唔了解香港，佢花咗幾多時間喺度，定還是人云亦云，佢了唔了解？即係有啲嘢，即係我都係嗰句，唔好成日立場行先，你俾你其他嘢去 dictate 你自己嘅思考能力。如果唔係就好窩河咯。咁啊，大家聽我哋呢個節目都係其中一個可以擴闊自己思考同埋挑戰下你自己固有諗法嘅一個渠道嚟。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就 subscribe 一下啦。或者如果你唔中意嘅話，請你隨便喺樓下留言嗰度去插我哋，多啲插我哋咯。你唔中意咪大家過兩招咯。最緊要有反應，係咪咁講啊？好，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先啦。今集係咁多先，拜。